佢真係代表萬錦廣場啊，所以咧你哋要揾嘢食，要買嘢咧，呢度咧消閒娛樂各樣都有嘅。好，多謝晒，亦都多謝晒我哋台上咧就係4位嘅 artist。好啦，呢個時間咧我哋準備咧要我哋簽名會。好，我哋仲有係咪啊？仲有我哋嘅客戶。Hello Angel, thank you. Cooperators. 多謝晒你哋啦，多謝晒你哋支持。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呢個時間咧我哋準備簽名俾佢哋啦，好嘛 ？OK， 好，我哋準備簽名會，咁啊可以請你哋不如休息一陣先咧，佢哋會 set up 啲台喺度㗎嚇。好，一陣再請你哋上嚟。好啦，咁我哋嘅簽名咧就好有秩序嘅。我哋首先咧會請第一行啦，然後第二行、第三行，但唔係就咁衝上嚟嘅 ，OK？ 我哋好有秩序，多倫多好有文化嘅我哋 ，OK？ 加拿大人好有文化嘅，佢上嚟嘅。首先係呢一行咧就可以咁樣上嚟先嘅，喺呢度，但係唔好上嚟住，係啦。記得攞住你哋嗰張嘅飛仔，嗰張嘅飛仔，係啦，唔好唔記得咗要拎呢張飛仔嚇。咁啊，第一行先，嗱點樣叫做第一行咧？成排叫做第一行，明唔明啊？由呢度直至到嗰邊第一行，咁我哋就會卡拉嘅。首先咧就呢邊呢個頭上嚟先啦，跟住就到嗰邊個頭上嚟 ，OK？ 然後到翻嗰邊就嗰邊個頭上嚟，得㗎，有人會教你哋嘅到時，明唔明啊？我都唔係好明啊，唔緊要嘅 ，OK？ 最緊要攞到簽名就得㗎啦 ，OK？ 大家手秩序就得啦 ，OK？咁啊，大會咧已經預備咗咧，係一啲嘅簽名嘅相咧，係佢哋啲靚仔相嘅，好靚嘅。咁啊，預備好，咁我哋就會簽喺上面，然後俾大家。咁啊，大家我相信咧都會想同我哋影相嘅、合照嘅。咁但係你 selfie 就 OK 啦嚇，同埋要快啲，因為我哋全場咧100幾人啦，如果唔係我都翻唔到屋企食飯嘅，明唔明啊？閂門啦！所以你哋快啲影完咧，我就可以快啲翻屋企食飯，明唔明啊？好。